奇怪，少太緊。幾點？睇下先。9點2個字。屌咧，都慢。9點2個字，個天仲係咁光 ，so bright，so bright。呢個就係愛爾蘭嘅夏天。9點2個字，個天仲係光。呢度轉呢邊，巴士站隔離轉上。有少少大風。呢度落返條路，好大風。後邊冇車，踩公路，唔踩單車勁啦。哇，好攰啊！超大風，黐線。後邊冇巴士。冇巴士嘅話，踩公路。使唔使咁大風啊？呢條路平時係差40個啊，而家30。Big leg， 學返個 big leg。
OK， 踩得上咯，前面仲係紅燈，又落返落先，上咯落咯上咯落咯。又要落碌了，因為要過紅綠燈。OK， 唔得。哇，狗仔好得意喎，但唔好阻住我行喎，我驚你喎。OK。哇！好撚大風啊！頂住風，有風又有人，點踩啊？呢度要揼油，因為我驚有車嚟。係有人，喺嗰部車度啊！好彩係的士佬啫。嗱，我見到單車喺後邊，我唔理啦，因為好快過佢。唉，紅燈，紅燈揼油，甩路，準備過馬路。冇車得，啱啱條廢柴超過咗我添，屌啊！冇所謂啦。我哋唔係行同一條路嘅 ，OK 轉得。有人倒緊車 ，OK。哇！呢個倒車。好大風啊！哇！呢部咩車？踩得。
呢部舊版福特 Focus 10年版本，唔理咁多咯，綠燈。我頂住咁大風都踩30，29啫，唔係到30。心佬85，紅燈又要等一波紅綠燈，甩落。等陣先，俾你睇下呢個都柏林9點幾9點4個字嘅4個字嘅都柏林，晚上9點4，唔係早上啊！個天仲咁光㗎。OK， 到睇得。呢度上坡，降檔，上坡都有18、19啊。OK， 落坡，哇，好大！落坡。借住個重力上落去，哇！睇下後邊有冇車先，後邊冇車，轉得。得有再轉。前面火車經過，前面綠燈，過唔過到綠燈？轉眼又變紅燈啊！甩落，嗱，而家係，咦，都甩落啦，俾佢停先。我都行得啦，我唔理啦。綠燈，唔好轉啊！前面都係綠燈。
你唔好行啊！你唔好過馬路啊！仲 Q 死你㗎！靚上過橋，超靚嘅橋，超靚海景。等陣紅綠燈先，係行得了，係唔使等的。綠燈又係綠燈 ，keep 住綠燈係㗎啦 ，keep 住綠燈，靚仔行啦，唔好做阻住晒啦。換咪仔，換咪仔。有冇車先睇下？希望冇啦，冇嘅，冇車直過。紅埋小哥好似行錯路，唔理咯。哇！超大風。156心率，157速度27，太撚大風啦！今日呢度上坡，上坡辛苦啲咯。呢個坡仲係斜嘅。162，速度16。哎呀，紅燈了，又要等一波。過唔到啦，算啦。等一波。轉就轉，我都係，冇錯。靚仔睇路啊，你唔好就咁行啊。OK，呢係而家踩我最中意嗰條路，分速40，今日唔得，今日太大風。35啦，你係想35、33咋？今日太大風啦，而且前面塞車，
係冇塞車嘅，人哋踩出去，紅燈就唔使踩咁快啦。綠燈喎，行人綠燈喎，行人綠燈就等於單車都綠燈，仲唔想？前面綠燈，等埋我唔好轉燈，多撚字啊！真係冇轉燈直衝，睇住有冇車轉出嚟，有冇人出嚟？冇嘅，繼續踩。點解地下咁多屎？前面有個人開住 scooter， 仲諗住 challenge battle 一下，走咗添。不過 scooter 係唔會單車快。巴士 battle 依家咯，巴士唔同我路。喂，個人唔睇路，搞乜撚？睇住路啊！上坡，咁大風仲要上坡。踩20公里了，我要藍色停車，成一家就咁，一半車身喺條路人行道嗰度，一半喺條車道嗰度。有啲後悔，着咗件外套添，好熱啊！轉得呢度轉咗，收油轉。呢度係專屬單車徑，但係好淡。哇！今日好大風，真係唔係講笑啊，師兄！哇！前面兩個嘢，哇！唔知做乜嘢，阻住晒條路，冇車上。佢速度應該得一半嘅啫，14、15度。我啱啱係27。呢度係未上坡嘅喎，未上坡。微波，深度160，
係時候分俾多巴胺啦，越踩越爽，越踩越幸福。前面又有兩個人放工定係咩？聽日快唔快得過佢哋啦？哎呀，紅燈了，唔理咯，冇車照過。行啦行啦，唔使等噶啦，冇車啊大佬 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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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快過咗佢哋，因為係兩個 auntie 喺度踩，我呢啲30幾歲後生仔，冇可能連 auntie 都踩唔過噶嘛，或者係20幾歲大叔。呢度上坡2%。2%，哎呀 ，OK， 綠燈，難得，但係好燉，冇着單車褲係有少少燉，嗰個屎忽。哇，好燉喎！唉，前面10字路口轉右 ，Oh shit， 已經綠燈了，冇計啦，等下一途，後邊冇車，速，我速，你要轉右嘅話，喺都柏林踩車，你要轉右嘅話，你要行呢條線，同小車一樣，幾好啊！行人綠燈，就等於單車都綠燈咯。踩，我呢段上坡有3%到4%，仲好長。睇下可唔可以保持速度18，爬上去有啲難，因為今日隻腳好攰。今日我都，琴日做咗深蹲，今日做咗 deadlift， 隻腳有少少未恢復過嚟，都係18咋，有啲難。而家呢先2%，我已經維持唔到18嘅速度啦，咁多啦。17，OK 喎呢條，隻腳又返嚟咯喎，可以上到，差又返嚟隻腳，幾好啊！
呢條路唔等咧，隻腳就踩得舒服。前面整路喎，要停車喎。OK， yes， let's go。咁早啲話我聽啊，靚仔。咁我就唔使甩碌，再彈返起身啦。我聞到炸魚嘅味道啊，好肚餓啊！返到去，唔通買個外賣？綠燈啊！好嘅，呢度係要咁轉入去嘅，踩返條行人單車徑。好，有 scooter 有 scooter， 識規完咗我，佢冇加速。你行得最後一段路返屋企，大直路，但係好陡。彈到黐線，哇！鬼咩？又唔係立青路，梗係等啦。立青得一段仔。好撚攰。難得。靚女唔睇路㗎。幾點？就快10點。去超市買啲雞蛋先，夾2隻雞蛋食。好肚餓。煮個麵。唉，搞掂。無驚無險今日係。返到嚟。